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做狗仔粉，冇錯，狗仔粉我覺得係好好食嘅一樣嘢，即刻開始做啦。嗱，首先狗仔粉咧其實係一啲好平嘅嘢嚟嘅，咁喺過往嘅傳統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版本，但係當中咧有一啲材料咧係走唔甩㗎啦。咁譬如話菜脯啊、冬菜啊呢一啲即係味道較為強嘅嘢咧，就一定會放落去嘅。咁啊，今日咧我哋都會放呢一啲嘅，但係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去處理嗰啲菜脯啦，同埋咧喺譬如話喺雜貨鋪買嘅一包包嘅冬菜啊，唔係一啱啱嗰啲 ，OK？ 好啦，首先菜脯，呢啲菜脯咧就係一條條嗰啲菜脯，咁喺街市嗰度買嘅，翻咗嚟洗一洗佢，然後浸大概幾耐咧？10分鐘 ，OK？ 10至15分鐘到啦嚇，咁樣咧佢嗰啲鹹味就會走咁啲啦，咁啊。煮出嚟嗰陣時咧就冇咁誇張嘅嚇 ，OK？ 咁啊呢一個咧我已經浸咗10分鐘啦，於是乎我倒咗啲水佢先。好，跟住冬菜，哇！呢啲冬菜咧係佢哋一大袋咁樣賣嘅，我就買咗少少啦嚇 ，OK？ 咁你會睇到入邊咧其實係好多垃圾嘢喺度嘅 ，OK？ 咁譬如話有啲鹽啊、剩啊咁樣，我哋咧一定要咧就清洗咗佢嘅。好，加啲水先，一加水，哇！你睇啲水已經濁到係咁樣噶啦，好啦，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撩一撩之後，揾第二個兜出嚟，然後咧就喺呢一個兜度揦翻啲冬菜。嗱，我想講咧就係呢一度咧有啲渣咧，我哋攞唔到咧就唔好夾硬攞啦嚇，因為咧我哋其實咧最緊要就係清洗咗啲污糟嘢。你夾硬攞咧，即係撈翻啲污糟嘢放落嗰個洗咗一次嘅冬菜度，咁 which is 咧我哋就唔想嘅 ，OK？ 咁我哋倒咗呢一個水先，好啦，清洗咗呢一個煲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煲咧再加水啦。嗱，你會見到咧第二次咧已經好咗好多噶啦，但係咧如果你再撈佢咧，啲水咧仍然係有少少濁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又做翻同一個動作咯。好啦，有啲咧我哋唔攞啦，又係要嘥少少噶啦嚇。有人可能問：喂，咁我用個筲箕去隔咪得咯？唔係唔得，但係咧你有機會咧就儲翻咧嗰啲沙石啊、啲鹽啊、剩啊嗰啲咁樣嘅鹽啊，可能未必有啦，即係沙石嗰啲嘢會繼續喺度嘅。咁你又唔想啊嘛？於是乎咧，呢個方法就係最正路噶啦。OK， 好，咁我哋繼續咯噃。呢個兜清洗之後，再嚟多次。好啦，今次咧嗰啲水咧就真係清咗好多啦。然後咧，我哋又揸乾佢。OK， 好啦，呢兜嘢又倒咯噃。好啦，跟住咧，我哋又加水咯噃。今次咧，我哋就加多少少。OK， 咁啊，由佢喺度咧，再浸一浸，咁啊，等嗰啲剩低落嚟，如果仲有嘢喺度嘅咧，等佢自己沉澱落去底嗰度。OK， 慢慢浸一浸佢。好啦，咁啊，佢哋喺度浸緊嘅時候咧，我哋就做啲切切剁剁嘅功夫咯噃。爭啲唔記得。有啲蝦米我哋要攞去浸嘅 ，OK， 咁啊浸大概15分鐘就 OK 啦。跟住咧，我哋倒走啲水，由佢喺呢個兜度 ，alright， 咁你搞埋呢個蝦米先，切切剁剁嘅嘢。好，我哋有啲冬菇，今次咧我哋用咗鮮冬菇。咁啊，如果咧你想用乾冬菇嘅話咧，冇問題噶，隨便你啦。咁啊，但係你記住咧就要洗啲冬菇啦，浸咗啲冬菇啦，先有得用嘅，嗰啲味道當然係好好多啦。咁但係我哋本住呢一個狗仔粉要平啲嘅話咧，鮮冬菇就會好啲啦。好，我哋切條啦。好，冬菇切完啦，跟住乾葱，乾葱咧我切細粒啲嘅今次。好啦，咁啊切完呢一個乾葱之後咧。菜脯咧其實已經浸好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又攞出嚟切咯喎，咁啊視乎你自己想幾大幾細啦，咁咧如果係自己切咧就唔使切得咁幼細啦，啊唔好揾自己笨 ，OK， 細粒就 OK 噶啦。人哋出邊嗰啲哇，你話切到好細粒啊，剩啊嗰啲好容易食啊嗰啲，用機打噶嘛，屋企自己切，冇搞咁多嘢啦。好，跟住咧有兩樣嘢你要做嘅咧就係。切呢個葱啦，我就不嬲都有啦嚇。跟住咧就係有啲蒜蓉喺度嘅，你又要切啦。OK，咁跟住喺呢個時候咧，
你嗰啲冬菜咧就應該 ready 㗎啦。咁我哋咧睇一睇個底啊，都好乾淨。而家咧我哋揾個兜撳一撳啲水，好，呢啲冬菜一煮啦，我哋再攞埋佢揸啲水出嚟啊，倒走佢啦。跟住其實咧嗰啲冬菜咧，我係會再切嘅。你以為佢好散啦，但係其實佢仲有少少形狀喺度 ，which is 咧我就唔想，我想要咧再碎啲嘅。OK， 咁再切啦。OK， 嗱嚟到呢一個位咧，有啲人話：我去買啱嗰啲咁樣嘅冬菜，咪得咯，使鬼搞咁多嘢咩？你啱㗎。我係一開頭就話想介紹下同埋話俾大家聽點樣去處理一啲真係喺雜貨鋪度買嘅冬菜未處理過嘅，我哋點樣處理呢？就係咁樣去洗，咁樣去浸嘅。Alright， 你自己去買一啱都冇問題㗎，但係當然就放咗好多嘢喺度啦，係咪？咁所以呢，你自己決定啦。菜鋪都係，菜鋪呢有陣時喺街度去買啲一啱啱啊，甚至乎有啲辣啊、台灣啊嗰啲，有啲包包嗰啲啦咁樣。咁當然嗰啲又係加咗好多嘢啦。咁所以真係要食呢啲醃製過嘅蔬菜，咁不如揾啲盡量加少咗嘢嘅嘢去做啦，明唔明白啊？就係咁樣咯。好啦，搞掂㗎啦，我哋可以埋去爐頭度做一啲煮嘢嘅動作啦。好啦，我哋咧未煮呢一個湯底之前咧，我哋要做多一樣步驟嘅，就係咧我哋要炒翻香嗰啲菜脯。OK， 好啦，我哋燒熱咗一個平底鑊，咁當然你用中國鑊又 OK 啦嚇。我哋咧落啲油啦，好啦，然後咧就可以落去爆一爆佢啦。咁咧用呢一個中大火咧去做呢件事都 OK 嘅。其實咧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只要落少少葱花，跟住打多4隻蛋落去，就變成菜脯蛋㗎啦。But anyway， 咁啊你可以自己試下做嘅。好啦，嗱嚟到呢一個咧人生交叉點嘅時候啦，其實嗰啲菜脯咧你爆香咗佢咧就已經 OK 㗎啦。咁啊，但係如果你想佢再好食多少少，我哋點做咧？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加啲糖啦。咁但係咧你加糖之後咧就要即刻炒一炒佢啦，因為咧落咗糖之後係會容易燶好多嘅。好，搞掂，即刻揾個兜咧裝翻佢啊！熄火啦，嘣就係咁樣啦。OK， 咁啊，你話咁炒幾耐個菜脯咁樣？我諗分零鐘啦，分零鐘就 OK 噶啦。炒到佢咧有少少燶燶地之後咧，你先至落糖。OK， 咁跟住咧再兜多2下就得噶啦。而家煮湯底啦。好啦，咁我哋咧就揾一個 saucepan 啦嚇，即係嗰啲咁樣嘅湯兜咧。湯煲啦嚇去做，因為我哋一陣咧就成個湯咁樣嘅係。Alright， 好啦，咁我哋咧燒熱咗呢一個鐵兜之後咧，我哋就落少少油啦。落完油之後，我哋咧倒我哋嘅蝦米落去，好快咧你已經聞到嗰啲蝦米嘅香味啦。跟住咧乾葱同埋呢一個蝦米都幾索油下嘅，於是乎咧我哋可以落翻多少少油。用嘅咧係呢一個中火啊，跟住冬菇。輕輕炒一炒佢，跟住咧就要落蒜蓉啦。嗱，落咗蒜蓉之後咧，因為佢好容易燶嘅，咁我哋咧好快咧兜兩嘢之後就要落液體噶啦。燒酒，跟住再加翻少少油啦。咁做乜嘢咧？我哋要落個豬肉啊，免治豬肉，炒一炒佢啦。嗱，嗰啲免治豬肉咧就冇醃過嘅，就咁咧攞去炒一炒佢先。炒鬆咗佢之後咧，就落你嘅雞湯啦，撈佢先。跟住咧要加水嘅。好啦，跟住咧我哋要落生抽啦、糖啦、冬菜。跟住咧由佢喺度煲滾咗先 ，OK？ 煲滾咗之後，我再咧用細火熬多佢5分鐘 ，OK？ 咁我已經係做咗呢件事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做啲乜嘢咧？試一試味先。因為咧煮完之後咧，就算你煮咗幾次都好啦，你可能有機會係會唔同味㗎。真係加翻多少少鹽啊嚇，我覺得唔係好夠鹹。好，再試下先。OK 啦。跟住咧，我哋開翻呢一個大火啦，然後主角出場，銀針粉冇錯啦，就係呢啲啦，一條條
嘅銀針粉。如果你覺得哇喺銀針粉好難買喎，咁你用咩代替啊？其實咧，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喺屋企做嘅，可以揾咩代替咧？我覺得可以揾一啲烏冬去代替。不過咧，你啲烏冬咧就最好剪短佢，好似銀針添，銀針粉咁長咧，咁就似狗仔粉啦。OK， 好嚟啦，放落去先。咁你可能會問，喂，你嗰啲銀針粉喺邊度買㗎？咁啊，當然喺九龍城嘅興姐阿陳明記嗰度買㗎啦，正嘢嚟㗎，佢哋做嗰啲。OK， 好啦，而家我哋做啲咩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銀針粉咧就煮咗佢先，好快嘅啫，略略透明咧，我就覺得 ready 㗎啦。千祈唔好煮到佢，哇透晒明啊，漿嘅會變，佢哋會散㗎，所以千祈唔好煮咁耐啊嚇，啲咁多透明得㗎啦，由佢喺度用中火煮，煮完之後咧，你就可以不離食㗎啦。啊，仲有點解狗仔粉叫狗仔粉咧？其實因為嗰啲銀針粉咧，個長度好似啲狗仔嘅尾巴咁樣啊，咁於是乎咧，佢哋就叫呢個做狗仔粉咁咯。咁所以如果你用烏冬去代替嘅話咧，記住都要剪到即係短短地咁先至似狗仔味，然後先至可以話啊狗仔粉啊咁樣，其實冇乜所謂嘅啫嚇，明白？好，咁等佢再煮，然後可以食㗎啦喂！食得啦喂！哇，正啊！但係我都係淺嘗下 ，OK？嗱，大碗嗰碗咧，滗得多啲就係睇嘅啫，你屋企唔使滗得咁勁嘅 ，OK？ 俾少少湯啊，好啦，喺晒度啦。我咧最後加咗啲菜脯啦，加咗啲油葱酥，咁即係其實咧。炸呢個紅葱頭，跟住咧再加咗啲葱喺度。咁你咧你想加麻油啊、辣椒油啊、辣嘢啊 whatever 咧，咁你咪隨便加落去咯。有啲人咧甚至乎會加啲黑醋，咁啊會再香啲、好味啲添。OK， 不過咧都係自己調教嘅啫。嗰個 basic 咧，我覺得就係咁樣做法噶啦。不妨試下嚟做啊，好好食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啊！食多兩啖先。